喺廣州已經真係越嚟越少見㗎啦。一德路可能會有一啲嘅，但係如果翻去南華西就會好多啲叫磚木結構。鳳凰新村遠啲喎，133萬48平方米喎。跟住同福中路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嘅地方，34平方米要100萬喎。天氣熱咪最好咯，同埋佢啲雪糕係幾好嘅，用得嗱，大家睇下，唔係嗰種咧睇上去好多冰山嗰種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濱江西路啦。咁啊，今次終於認得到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就係因為呢度寫住濱江西路啦，真係一個笑話。我之前影片都成日講啊，我成日分唔到元江、濱江啦、文德、大德啦，唔係文德同埋文明路啦、大德路啦、大新路啦，都係分唔到嘅嚇。咁我而家所在位置濱江西路，咁今日係會因應一位觀眾嘅要求，去大基頭嗰邊拍攝嘅，咁啊一路行一路講。最初我計劃係朝頭早過嚟嘅，但係今日咧就落咗一場大雨喎，黃雨嗰種啊。到而家咧天氣就非常之好啊！而家係晏晝嘅3點，咦，見到啱好有條船經過噃，但係睇上去唔似過江渡輪嘅喎，喺路喺珠江河中間行嘅喎，係咪？會唔會係水巴咧？不得而知啊嚇。咁至於對面咧就係大鐘樓啦，即是南方大廈嗰個方向，大鐘樓喺前邊，我記錯咗嚇。南方大廈呢個係冇錯。咁我會沿住呢個方向一直往前行，喺前邊人民橋底嗰度往左轉過去大基頭嗰個方向嘅。落完雨嘅廣州咧就特別涼爽嘅。咁近期咧亦都有好多觀眾email 或者留言俾我，就問究竟幾月份翻到嚟廣州遊玩係最好嘅咧？咁大多數其實8月15之後開始就已經可以考慮㗎啦。咁但係最佳嘅咧應該就係12月啊，呢個毋庸置疑嘅。12月嘅廣州係最好玩、最舒服，又唔會有太大嘅雨啦。即使會有咧，都唔會落好耐嗰種啦。又唔會有嗰種翳翳焗焗嘅感覺啦，譬如好似今朝咁超級翳焗。但係咧而家都仲好啲。咁同埋咧，因為今年啲天氣好反常啊，所以其實廣州真係已經唔算太熱㗎啦。同以往比，以往真係攞命啊！今年唔算好翳焗㗎啦。嗱，咁話咁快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度啦。呢度係接壤洪德路啦，同埋同福西路嘅位置嘅。嗰個方向過去咧就同福西路，喺呢個方向我而家企緊呢個地方咧，就已經係洪德路嚟㗎啦。咁觀眾有個地方想揾嘅，但係我唔知佢寫錯字，有陣時點樣？其實我都唔好肯定呢個地方應該係點寫，叫敖登里。咁啊，我哋一路行一路講，或者睇下嗰啲路牌先，因為喺我印象中咧，確實係有一個咁嘅地方嘅。咁喺大基頭呢度咧，亦都係會有好多呢啲騎樓嘅。嚴格上嚟講，我認為啊嚇，大基頭啊並不是嘅一條路嚟㗎，佢係由附近好多騎樓都唔叫組成啊。譬如話，我而家企緊嘅南華西啦，又或者南華中啦，或者對面穿過去嘅洪德路啦。咁啊，甚至乎再往前行咧，我覺得濱江西都算係其中一部分㗎。咁我再睇個觀眾嘅留言啊，佢係寫登敖里嘅，咁啊睇下我揾唔揾到啦嚇。都好似有啲印象嘅。我哋逐條巷仔揾啊嚇，逐條巷仔揾呢個叫同徑里，咁我就唔入去啦，沿住南華西呢度一直往前行嘅。咁如果咧要翻到嚟廣州啊，想行下啲舊街舊巷咁喎，咁點辦咧？一個梗係西關啦，係咪先？其實越秀係好少呢一種咁樣嘅舊街舊巷㗎。
咁但係咧，荔灣區或者叫西關咧，其實就商業味道就越嚟越重嘅。咁啊有辣有唔辣啦嚇。但係如果你想話安安靜靜地睇，慢慢去欣賞，同埋保留得比較全面嘅話咧，其實過嚟南華西呢度咧係有唔錯嘅選擇嘅。以我嘅經驗，通常行呢啲舊街舊巷咧，你要知道一個大概嘅方向，你唔好話有預設，我一定好似我而家咁啊，一定要揾到嗰條巷就唔好。嚟到呢度附近，入去裏邊嗰啲巷仔裏邊行，慢慢行，慢慢睇。咁啊，可以嘅話，最好揸住手提電腦，因為咧總你都會識少少路名啊，南華西咁呢啲總會識噶嘛。大概你知道個方向喺邊，咁啊慢慢行，慢慢睇，好有收穫㗎。至於鏡頭嘅右邊呢度過去咧，應該就唔啱嘅，因為裏邊係奇興大街。我繼續往前行下先，因為我想揾到嗰啲路牌咧，佢寫晒附近邊度有咩路，邊度有咩路嗰種嘅。咁我應該會行埋成條南華西呢度。咁因為咧都算係海珠區其中一條比較狹窄嘅道路啊，呢度啲車咧睇上去其實行得幾急嘅。再嚟呢度咧就已經係徑和里啦，都入過嚟不少次噶啦。我記得門口呢度好似淨係呢條路入唔得到去嘅，但係喺海珠區呢度咧，你係大多數都可以見到呢一種青石磚嘅地啦，又或者一啲尖頂嘅屋啦，甚至乎咧仲有人住緊嘅舊嘅民國風洋房啦。好老實講，去到西關其實呢啲並不多，即使有好多時候咧都係冇人住㗎。咁至於嚟到南華西呢邊咧，大多數其實都係有人住。咁當然有不少地鋪咧就已經租咗出去用作商業用途啦嚇。好啦，又嚟到一個路口啦。咁啊，就每一個路口我都望望啦，睇下揾唔揾到啊。不過呢度仲係寫住徑和里社區喎，睇下先。哦，我記得呢度邊度啦，我咪嚟過咯。好耐之前仲係連海珠區疫情都未爆發、未有封嗰陣咧，我咪嚟過咧。入到去裏邊，見到夜晚黑天開始黑啊，嗰條路好冇人嗰種咧，應該就唔係呢度啦。呢度入去係福安街嗰個方向。好，我哋又過咗一個路口啦，我繼續往前行。咁啊，再行就已經係同福中嘅路，冇咁快到咧。仲有幾個路口嘅。咁然之後呢邊過去呢條巷仔唔啱嚟嘅，呢個係人哋嗰啲大廈後邊嗰啲巷仔，同埋喺呢個方向已經可以去翻到北江西路㗎啦。我都已經唔記得上一次我一個人過嚟呢邊係幾時啦，應該1-2個月之前。呢度入去係人哋啲居民樓嚟嘅啫，死啦！越行越少添啊！不得不提咧，就係喺呢度附近啊，有好多呢啲酸枝台椅嗰啲修復鋪頭㗎啦。譬如以前呢度又有一個啦。如果想睇呢啲咧，當然文昌北就最多，係最多嘅。咁但係呢邊都有不少啊，同埋嗰邊都係嗰句咧，商業化味重啲。呢邊咧就真係工場嚟嘅啫。喺呢啲老街老巷行緊嘅時候咧，係會有好多唔同嘅味道嘅。咁啊，第一個就係嗰啲排污渠嘅味啦，而家已經好咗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嗰種木嘅味啊，譬如好似呢啲咁咧，哇，仲係木樓梯添。喺廣州已經真係越嚟越少見㗎啦。一德路可能會有一啲嘅，但係如果翻去南華西就會好多，呢叫磚木結構。好啦，我哋又發現一個路口啦。
唔知呢度會唔會有咧？睇下先嗱，佢呢度個牌寫住啊嚇，呢度叫濟農行同埋土德行，好奇怪喎！而且咧喺手提電話地圖上邊咧係完全揾唔到嘅。繼續行。唔係喎，越行越遠，好似行完嘞噃，我仲未揾到喎，唔通咁快就宣告失敗？嗱，再嚟喺呢度行入去，已經係龍溪二約嘅，即係龍溪大街嗰度噶啦。行過去應該會去得到嗰個叫做龍肚尾市場嘅。咁我哋繼續行啦嚇，盡量行完佢，或者等陣我哋揾到老街坊問下都或者會得嘅嚇。咁啊，再嚟咧，前邊呢度勁啊！其實我都講過噶啦，日光日白我就唔怕講啊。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我真係有一次嚟咧，上次嚟呢度拍攝嘅時候咧，就經過，我仲講多咗兩句。而家朝頭早啊，梗係冇乜所謂啊，係嘛？大家知唔知係咩？要細細聲講，係啊，成珠樓啊！好啦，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已經係南華中噶啦。咁喺前邊呢度就已經係海棠市嚟㗎啦。咁應該就已經過咗啦。點都好啦，我哋行多少少先，因為即使揾唔到都好咧，都行下舊街舊巷。我相信觀眾以前曾經喺度居住過，唔知佢滿唔滿意我俾到佢呢個答案啦。咁我會繼續往前行，可能會行翻過去市義宮嗰個方向，同埋今日咧我有個地方想去試下。同以往嘅影片一樣，我影片裏邊都係會有去飲飲食食嘅部分嘅。我特登就翻呢個時間出嚟，一來係避雨，二來咧係因為我想去南村口嗰度啊，嗰個食牛腩麵，聽講話好好嘅，又有好多人話唔好嘅，又好多人話冇以前咁好嘅嗰間咧，叫咩名我都唔記得啦。咁啊，坐喺路邊食嗰種咧，唔知而家呢個鐘數去到有冇位啊？如果冇位就到時再算啦。冇辦法啦，咁啊越行越遠啦，相信已經遠離咗咧觀眾要我揾嘅地方㗎啦。咁亦都唔排除拆咗嘅。嗱，喺呢條路上邊咧，南華西呢度啊，其實被拆除嘅建築物並不是太多，有一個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嗰個成珠樓對面嗰個樓盤嘅啫，也就僅此而已嘅啫。咁又或者真係觀眾描述得唔係聽清楚，又或者我記錯啦嚇。咁冇理佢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咁啊喺附近街行下。我嘅計劃係喺前邊往右轉，過翻去五中嗰個方向嘅，即係同福路嗰個方向嘅。咁啊大路行啦，我哋行大路啦。越嚟越接近解放橋底呢度係，咁咧條路面咧亦都越嚟越闊㗎啦。咁啊繼續行翻去南華中嗰邊咧，又會稍為側翻少少嘅前邊啊，唔係呢度啊，前邊嗰個路口。咁都係老城區嗰種感覺㗎。喺呢度轉左，應該係轉左啦嚇，就可以上到橋㗎啦，上到解放大橋嘅。轉右應該係去到寶崗大道嘅，冇錯，我記得嘅係啱嘅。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就係寶崗大道，喺前邊往右轉同福西路。咁喺呢度咧，如果要去遊客比較多嘅地方咧，就往住我右邊鏡頭正前方呢個方向一直往前行，就去得到江南西啦。咁當然啦，需要一段時間嘅。咁啊，繼續往前行咧，就會去到市義宮。咁啊，同福西路咧有好多好嘢食嘅嚇。
咁啊，同福東咧就更多好嘢食嘅。咁啊，我要去揾嘢食嘅地方咧就喺前邊。咁啊，不得不提嘅就係呢度最出名嘅，當然就係紅會醫院啦。咁比我上幾次嚟到都好似多人喎。咁當然啦，同疫情嗰陣比係冇得咁比嘅嚇。咁啊，同樣都係呢一種好狹窄嘅道路。呢度好啲啦，已經係兩車道。先頭我哋經過南華西嗰度咧，仲要係單行道嚟嘅，有一半路咧就已經變咗停車位，都係有騎樓嘅。如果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可以去得到牛奶廠街啦。咁之前都去過啦，今日就肯定唔會去嘅啦。咁啊，再往前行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應該就去到廣州市第五中學，係咪呢邊咧？應該冇記錯。哦，唔係呢邊，係另外嗰一邊。近翻到去海棠寺嗰邊，咁嚟到呢度咧，人口密度就更多㗎啦嚇。更多人喺度出入嘅。咁啊，一來因為有醫院啦，二來咧更接近地鐵站。住嘅居民亦都更多，但係咧相比之下咧，呢度嗰啲大型嘅樓盤就並不多，都係呢啲老城區啊、市場啊嗰種感覺咯。居民一多咧，就好嘢食又特別多㗎啦。前邊有幾個斬料檔，亦都係好好嘅。我最記得一個就美味雞。咁啊，之前咧能夠直播到得到嘅時候咧，我都嚟過一次。我係其中一個印象最深嘅，就係幫觀眾揾過佢曾經住過地方，應該叫銀龍大街定銀龍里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就喺前邊嗰度往左轉嘅啫。咁至於對面嗰條巷仔就前少少啊嚇，入去就係牛奶廠街啦，非常有印象嘅。另外各位觀眾，如果翻到嚟呢度附近，想揾啲好嘢食嘅話咧，就有兩個選擇。第一個，呢度有一個食素食非常之好嘅餐館嘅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少少呢度，大概呢個位置啦嚇，就係純心餅店啊。咁點講咧？第一次食嘅時候覺得係好 sharp 嘅，好勁啊！哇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咁啊，可能即係人㗎咁衰嘅，有陣時係佢哋下降咗，我覺得應該未必㗎嚇。冇以前覺得咁好食咯。不過如果大家係翻到嚟咧，啱好俾個黃色巴士遮住呢度啊，可以一試嘅。咁啱嚟到係咪？乜要排隊就最好唔好啦。雞仔餅、花生酥都係好值得一試。咁如果呢個分店冇嘅咧，行翻入去巷仔裏邊。硤口市場裏邊啊，亦都有佢哋嘅分店嘅。咁應該裏邊嗰個係總店，呢個係分店嚟嘅。如果你喺呢度問冇花生酥喎，咁咪問下佢咯。佢個職員會話俾你聽，裏邊有啊，咁啊入去就要排隊嘅啦。基本上呢度就肯定唔使排隊嘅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中意食雞粥嘅咧，對面亦都有一個，就係呢個紅記雞粥啦。咁佢有兩間鋪頭喺呢條路，一頭一尾嘅，呢度算係尾啦嚇。呢間就坐得舒服啲。舊店咧就更有舊店嘅味道咯，係啊，老字號嗰啲味道咧就喺個俾個巴士遮住嗰度啦。至於呢度咧就係美味雞啦，我就唔好彩啊，次次經過老婆都話唔買嘅，但係好出名嘅嚇。同埋咧，仲有呢啲老字號嘅涼茶鋪啊，裏邊咧入去就係銀龍里啦，冇錯，銀龍里。同埋仲有對面呢個心記小食店都係好出名嘅。咁啊，我繼續會往前行，往市宮嗰方向行過去嘅心記小食店啊。如果係朝頭早嚟嘅話咧，我諗早餐一定要喺呢度食啊。而家就客人並不算太多啦嚇。即係你聽日去啊嗰個阿珍珠名山，跟住玩名山，佢都玩啊！既然咁啱嚟到，又睇下附近樓價，對面就有一間地產鋪啦，過馬路先。嗱，就係呢度啦。睇先，鳳凰新村遠啲喎，133萬48平方米啦。跟住同福中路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嘅地方，34平方米要100萬喎。
又或者富基廣場就肯定係最貴嘅啦，91平方米540萬喎。再嚟上邊獨棟私房，可惜冇寫喺邊，2層半，96平方米275萬，嗰啲就好舊嘅。咁啊，仲有邊度啊？睇下呢邊咧。嗱，仲有寶崗球場嗰邊61平方米190萬，即係3萬蚊到啦。咁啊，呢邊都貴。濱江西係靚啲嘅，因為望住江啊嘛。平均要去到3萬蚊，咁就唔算好離譜喎，嗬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仲有田進路左上角，37平方米137萬啊。同福中路寶玉席55平方米165萬。咁啊，基本上都係咁啦嚇。有觀眾又問我，如果翻到嚟廣州喺邊度住啊？咁嗱，第一呢個就係老城區。咁如果我估啦，香港嘅觀眾，我想翻嚟呢度住，又想有老城區嗰種感覺嘅話，呢度都係唔錯嘅。不過咧，確實價格係真係比較貴嘅。咁啊，有大部分啦嚇，其實都係冇電梯，你硬上去真係好辛苦嘅。所以其實海珠區呢邊我並不是太推薦大家睇見啱先嗰啲3萬蚊喎，真係攞命啊，係嘛？咁而且我哋見到，譬如去到曉港嗰啲咧，我早樓價都未開始出事嗰陣咧，見到啊，都係3萬5嘅啫。咁啊，而家咧2萬上落都仲有啊，呢邊都仲要3萬。咁係啊，呢邊地頭靚啲咯。一來又有大醫院，二來又有好學位。咁但係如果海外翻嚟嘅觀眾唔會諗住要個靚學位吧？啱唔啱啊？醫院都仲好啲，咁啊紅會醫院最大啦嚇，因為海珠區都算數一數二啊，或者到赤崗嗰邊咯，只有就係、如果講翻呢邊嘅話，真係佢係算比較好，甚至乎唔怕麻煩過翻去河北都仲有呼吸科醫院啦嚇，廣醫醫院吧應該係。但係呢度嘅好處咧就係、好多老字號嘅餐廳啊，數之不盡啊！喺騎樓底咧，隨隨便便都可以揾得到好多嘅。咁我哋要食嘢嘅地方就喺前邊，咁咧喺呢度已經越嚟越近市義宮㗎啦。咁啊，其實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，究竟市義宮而家起成點咧？我可以同大家講咧，差唔多封頂㗎啦。其實喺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咧，都已經見到一個角落頭啦，咧就係極遠處呢一棟啊。咁啊，基本上都係咁啦。起完之後，大商場咯，可能做。咁啊，另外不得不提啊，嗱話多好嘢食老字號，你睇對面個門個招牌就唔算話好新淨嘅，但係你睇下佢掛喺度嗰啲牌係咪安樂燉品啊？過去睇係呢個啦。朝頭早11點到夜晚11點，應該係食燉品嘅。燉瘦肉18蚊，燉牛筋22蚊，燉牛展25蚊，係咪幾好咧嚇？咁至於我想食嘢嘅地方喺前邊嘅，希望今日有位。不過如果冇位都冇問題嘅，我去再前少少，左邊仲有不少選擇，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。就喺呢度啦，先頭我都記錯咗位置啊！先頭我講話近海棠寺嗰度咧，其實係南武中學5中，係喺呢度前邊往右轉。咁呢度咧就叫南村路，喺呢度兜兜轉轉咧係可以出翻去江南西嘅。不過就真係要識路咯，有冇位啊？睇上去又係冇位嘅，即使有咧都係要搭台，佢永遠都冇位嘅喎嚇。真係誇張。因為我係想坐喺門口食嗰種嘅，見到裏邊有一個位，但係冇冷氣，好攞命㗎喎。咁冇辦法啦，咁啊就有兩個選擇，第一個對面財福，另外一個前邊芬芳。咁我就決定芬芳食少少嘢。佢呢度小食就特別多嘅，煎餃係佢哋最出名嘅，同埋雪糕都唔錯嘅。熱辣辣，梗係食啲凍冰冰嘅嘢啦。我要咗一個紅豆沙加雪球，咁啊貴啲嘅18蚊嚇，咁啊仲有兩個蛋撻，蛋撻係4蚊雞一隻嘅。
呢個吸引啊，天氣熱咪最好咯。同埋佢啲雪糕係幾好嘅，用得嗱，大家睇下，唔係嗰種咧睇上去好多冰沙嗰種嘅。另外咧，佢哋呢度最出名其實仲有幾樣嘢嘅，糖不甩，但係咧我覺得糖不甩甜咗啲，唔關佢哋事。其實大多數糖不甩都係咁嘅，煎粽都係好出名，但係咧我就同老婆食過一次，佢話好似差啲喎，我都認同佢呢個講法嘅。然之後，我最記得應該係有一次疫情，唔係海珠區封城嗰一次，而係其中一次禁堂食咧，我就直播完之後咧，就過嚟呢度食嘅。當時都係食咗個煎粽，係懷住好興奮嘅心情食，但係都覺得嗱呢個紅豆沙下邊咧，係除咗紅豆以外咧，仲有百合㗎，咁係呢種鐵嘅感覺嘅。熱天食就最舒服啦！嗰啲雪糕咧一路溶咗落下邊啲紅豆冰裏邊，又夠涼，又唔會太甜。我仲食到臭草嘅味啊！如果翻到嚟附近遊玩，好似我先頭咁睇完嗰啲古舊嘅建築物嘅話，嗱嚟呢度食碗紅豆沙加雪糕。正啊！哇，係咪好吸引咧？尤其呢老字號咧，特別有人情味嘅。都有遊客嘅，但係大多數咧，我相信大家都應該聽到啦，都係老街坊嚟嘅。同聲同氣，甚至乎咧，連工作人員姐姐、侍應姐姐，其實都係我哋同我哋可以溝通得到嘅。佢哋咧就喺嗰度現場製作食物㗎啦。咁如果大家唔怕嘅話，其實仲可以上去2樓嘅咯，冷氣會再勁啲。咁當然，我而家坐緊呢個位置咧，都唔會好熱嘅。不得不提嘅就係佢哋仲有數碼點餐。咁但係大多數食客都唔會咁做嘅，因為喺門口咧就有落單嘅地方，你仲可以咧見到嗰啲靚蛋撻擺喺個門口嗰度。天氣熱咧，都係食呢啲好，係嘛？嗱，仲有粒蓮子添啊！係嘅，收18蚊喎嚇，冇粒蓮子唔得嘅。兼至我哋早幾日去到佛山同我老婆食嗰啲3蚊，係嘛？凍冰冰，1分錢1分貨啦。接落嚟試下蛋撻啦，嗱佢係呢種嘅喎，係用呢種錫紙做底嘅喎，同埋少量熱嘅。因為始終咧蛋撻唔係佢哋嘅賣點之一啦，所以咧有時候冇翻到去一啲專門係賣蛋撻嗰啲鋪頭咁標青嘅。但係咧佢係我中意嘅呢種蛋撻皮嘅，即係唔係牛油皮啊嚇，都係有好香濃嘅蛋撻味啊！就係呢種咧。有少少似冰室嗰種感覺啦，喺廣州咧其實並不多嘅。咁當然啦，同香港嘅茶餐廳就唔同嘅，呢度就唔會有奶茶供應嘅。好啦，我又食完我嘅下午茶啦，繼續往前行。咁我成日同老婆講啊，佢都有講嘅。其實究竟喺廣州咧，邊度能夠聽到最多嘅粵語咧？咁越秀區就不可能㗎啦，唔勁。天河區就更加唔會啦嚇。荔灣越嚟越少，老西關嗰啲都仲有，但係嚟到海珠呢一個區域咧，就真係好多。講清楚係呢一個區域啊嚇。大多數咧都係聽得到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如果翻到嚟廣州居住，如果你話買屋啊，可能真係未必。租應該都係可以嘅，咁大多數圍繞價格，如果使到3-4千蚊已經好好啦，唔係呢啲啊，呢啲係外來公住嘅咋，即係嗰啲咧同人合租嗰啲，你哋會唔會住啊？係嘛？唔通真係搏個靚女同你一齊住咩？諗你都唔好諗啊！咁繼續往前行就已經係市義宮地鐵站㗎啦，咁啊喺前邊往左轉就可以去得到海珠橋嘅。如果大家對海珠橋係好有情懷嘅，如果你哋翻到嚟時間又唔係話好曬好熱嘅，其實係可以咁樣選擇㗎嚇。至於鏡頭嘅正前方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市義宮做緊嗰個工程㗎啦。咁唔知封咗頂未啊？不過就算未封頂咧，都已經快嘅，因為見到佢咧外牆已經全部包住晒。咁啊再嚟，曾經同大家推薦過呢個酒店嘅天一酒店。
非常之好嘅嚇，價錢又唔會太貴。咁啊，大家記住，如果翻到嚟海珠區遊玩嘅話，首選呢個好老字號啊，地點又靚，地頭又好，又近地鐵站，價錢又唔貴。就算係冇咁新咯，唯一如果係要挑毛病嘅話，但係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喺下邊嗰度係有得飲茶嘅。我哋之前都去過㗎啦，非常之好。我會而家喺右上角擺到嗰條片嘅連結嘅深點茶居咧，就係呢度啦。上邊咧就係酒店。至於呢邊一步之遙咧，就已經係江南大道北，即係市義宮地鐵站嘅入口啦。咁繼續往前行，就已經係去得到海珠廣場㗎啦噃。就以富基廣場作為一個例子，如果你哋係要租嘅話，82平方米夠晒大啦，4700蚊，咁啊幾乎可以講係附近幾乎係最好㗎啦。咁當然你過咗河南有幾間就更好嘅。杏壇小區咧就近江南西嘅4800蚊，咁啊但係呢個未必有嗰個電梯啊，唔知嚇嗱下邊呢個有啦，呢個應該係宿舍嚟㗎，80平方米3000蚊一個月，八旗二馬路啊遠啲啦嚇，4000，甚至乎揀個好啲㗎，草芳圍我諗大家都應該知喺邊啦吧嚇。單人居不可合租啊，咁即是話合租呢啲唔好啦嚇。江南西盤龍里小區大家應該都比較熟啦，近市義宮嘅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嗰度啦。1600蚊一個月咋，唔好意思，盤龍里係好遠㗎嚇，唔係。咁啊，富基廣場作為一個核心啦，作為一個參考價就係4700蚊，係幾乎附近最好㗎啦。咁如果有啲靚啲嘅樓層，可能仲望到江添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成80平方米，如果係2個人，綽綽有餘啦。食完晚飯又可以落嚟行下江南大道北嘅婚紗街啦。而家變翻熱鬧好多喎。嗱，我估㗎咋嚇？有冇一種可能咧係咁嘅？因為咧而家夏天啊，如果係真係要喜宴嘅、結婚嘅，要揀婚紗就係依家㗎啦，係咪？揀定到靚婚紗，揀定到靚禮服。咁到結婚嘅時候啦，到10月份啦，咁咪可以有靚衫著咯。咁同埋咧，其實都係會有好多外籍人士翻到嚟㗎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今集影片咧亦都差唔多要結束啦。吟沉沉又講咗一集啦。咁如無意外咧，下一集咧我就會同個女同個老婆，我哋一家3口去遊玩嘅。咁啊，當然要視乎實際情況，或者聽日起身之後，哇，狂風暴雨咧，話唔定嘅，係咪？咁下集見，拜拜。